家唔係親密之身啊，係我唔想再俾我嗰隻家公再侮辱啊，因為我真係頂佢唔順啊。我想問下你而家喺邊度嚟㗎？你咪俾人聽到我哋咁講嘅？唔會，我匿埋起身㗎。咁都得，你講下。佢依家一趁我老公唔喺度咧，我嗰隻細蚊仔一瞓覺咧，佢就靜雞雞啊，借尾入嚟，咁硬咁玩我啊！我同佢講過㗎啦，唔可以再同佢做嗰啲嘢嘛。但係佢一直攞我嗰隻表哥同我嗰啲嘢嚟威脅我啊！你隻表哥啊？點解會攞你隻表哥嗰啲嘢嚟威脅你嘅？到底咩狀況啊？你搞到我都好想啊！你邊度人嚟㗎嘛？唔好講啦，唔好講啦，你繼續講。就係我同我嗰隻表哥咯，我哋由細玩到大㗎嘛，感情好好㗎。就係因為我細個嗰陣咧，就住喺我姨媽屋企，所以我同我表哥嘅感情好好咯。係我都知道，我呢啲感情係叫做亂倫啊，我父母肯定唔會同意嘅。咁係啦。係啊，你話我當時都拖咗差唔多28歲啦，所以我先會同意同我依家呢個老公結婚嘅。結咗婚之後咧，我本來諗住好好咁過日子嘅。但係為咗生活，你都知啦，係咪先？我老公要出去做嘢，平時都唔喺屋企㗎，要到過年過節咧先翻嚟幾日。我平時就喺屋企帶個小朋友，因為我冇家婆㗎，家公咧又幫唔到我手喎。每日都50幾歐㗎啦，日頭啊仲要出去收廢品啊揾銀紙，所以我咪自己一個人帶個仔咯。但係今年年初咧，我老公過完年又出去咗做嘢，我家公咧好似平時咁咪出去收廢品咯。咁我咪送完個小朋友翻幼稚園，啱翻到屋企咧，大表哥啊就嚟到我哋屋企啦。同你講啦，我冇諗到啊，嗰日我家公啊未到中午咧，平時佢好遲先翻嚟㗎嘛，嗰日咧未到中午佢就翻咗嚟啊。當時啊佢見我大表哥咪攬實我啊，我嗰個家公咧就攞埋個鐵棍想打我大表哥，後尾我咪跪低啦，叫佢放我表哥走咯，因為我同佢個仔都結埋婚有埋仔㗎啦，我唔想把呢件事搞大啊，我驚人哋講閒話啊，我都好驚俾我阿爸阿媽嗰邊啲人啊知道嘛。後尾佢就同我講我好賤喎，我當時啊我跪落嚟同佢認錯，係佢當時好嬲，佢把我拉入佢間房，叫我脫衫啊，仲叫我跪喺佢面前啊，你笑咩啊？你咪笑啦，我而家好陰功啊，同你講，你都係女人嘅，你點解唔理解我痛苦啊？你仲喺嗰度笑，我而家都唔知幾痛苦，你笑得咁鬼奸嘅，點解咁陰功啊？小燕姐姐，你話我如果我唔肯啊，佢就把呢件事話俾我老公聽啊，之後咧佢又話打電話通知我埋家嗰啲親戚朋友，你冇笑啦，你笑得好奸啊！我冇笑啊！你冇笑啦，我冇笑啊！後尾佢話等全世界人都知道喎，咁我咪哇，好似你笑到啊，仲比聽到難過啊，真係好似喊咁啊！真係，你唔好喊啦，咁痛苦，我依家仲未死得㗎。呀，你飲啖水先啦，你又喺度喊，係咪？我都未喊咧，你喊咩嘅嘢啊？係咪先？而家你順下條氣先啦，係啊！你咁鬼死奸過你，呀，你坐正啲啦，係咪先？你又喊又笑咁，你做乜鬼嘢啊？你聽我講晒啫嘛。後尾啊，我咪同佢講啦，佢話要俾全世界人都知喎，咁我咪話佢聽啦，我話我只可以俾佢搞1次咋，佢當時都應承咗啦。你知唔知啊？佢自從嗰次得手之後，佢就趁我瞓覺嗰時候就要求我去佢間房啊。係啊，你又做乜嘢啊？咁我唔肯啦，佢就我你知唔知我唔肯啊？佢就硬去我間房搞啊，咁樣我驚我仔醒啊嘛，咁我咪順從咗佢咯，真係頂佢唔順啊！呀，你冇笑啦，咁我好可憐噶嘛，我依家都咁陰功咯，我諗住嗰個禽獸咁對我啊，我真係嬲之入骨啊！仲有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嗰隻禽獸啊，根本唔帶嗰啲咩防腐措施噶，將嗰啲嘢啊流入晒嗰度去，跟住就打咗2次胎噶，你仲喺嗰度笑我啲陰功個咩咁？對唔住啊！哎呀，你冇咁奸啦，好唔好啊？我都陰功成咁啦，你喺嗰度又笑又喊，你做乜嘢啫？哎呀，你先坐起嚟啊，係咪先？你可唔可以唔好出聲，等我緩和下先？你係咪傻咗啊？哎呀，你坐正起嚟啦，我都睇唔到你。哎呀，你坐正啲啦。唔係啊，你同佢講。對唔住，我冇幸災樂禍啊！你點解咁樣講我啫？我係唞氣啫，點解你哋會咁樣講我嘅？哎呀，你冇喺度笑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同你講啦，我今年啊都打咗2次胎噶啦，我真頂佢唔順，我依家好崩潰啊，我好想擺脫佢，佢又經常威脅我，你話點算啊？仲有啊，小燕姐姐，嗰隻禽獸啊好邋遢噶，我都唔知佢有冇喺出邊揾過嗰啲120蚊雞嗰啲啊，因為啊佢搞過我之後啊，我嗰度啊經常唔舒服啊。哎呀，你冇笑啦，仲喺嗰度笑，我嗰隻大表哥話我嗰度好臭啊，小燕姐姐你教下我啦，你都唔同情我嘅，你仲喺嗰度笑，你話我點算好啦？哎呀，我都要咁陰功啦，你喺度笑，你同情下我好唔好啊？仲喺度哈哈笑，我冇笑啊！你咁啊，你笑得仲比喊咗仲難聽，依家就係我啊，唔係你啊！你話我大表哥又話嗰度好臭喎，你話我都唔知點算啊？你話你教下我啦，我點算啊？飲水得唔得？哎呀，飲啖水順下先咯。可唔可以有個人攆過上去啊？我都話唔係唔尊重啊，我都唔想啊，我都離開咗噶啦。哎呀，快啲啦！小燕姐忍得好辛苦，靚女，咁你懷疑你嗰啲咩？你揾小圓冇用，我哋自己去檢查下咪知咯。懷疑冇用噶。唔好意思，我唔係唔尊重，我都已經走開咗啦，我都冇俾你睇到我個模樣。點解你哋會咁嘅？你嗰個喉嚨唔舒服嘅，我知㗎，呢個喉嚨唔舒服嘅。係靚女，你懷疑揾小圓冇用㗎，小圓又唔係醫師，你揾佢去醫院檢查下先知啊嘛。唔係啊，我意思係嗱，你哋聽我講，我點變態啊？我已經走開咗啦，我已經走開咗，你哋仲喺度講我有時走開咗。嗱，你話教下我啊，我點樣可以擺脫我家公啊？小燕姐姐，我都想去啊，佢又威脅我啊，我點去啊？去醫院檢查，你邊個可以嚟啫？你自己去啊嘛。咁我又驚人哋知道啊嘛，如果檢查都有嘢啊，咁我點算啊？佢又唔俾人知我。病啊，錢中醫啊，病啊，錢中醫啊，咁你自己知道底行唔知，我一定要睇㗎啦嘛。遲啲睇你仲大鑊啊！咁佢唔俾人知我又冇銀紙，你話我點算啊？你有檢查好平㗎啫嘛，幾廿蚊你都冇咩？你好啊，係啊，我好驚，如果有咗問題，我點算啊？人哋話我檢查啲啊，好鬼死貴㗎。唔係小兒喉嚨敏感，喉嚨敏感係咁㗎。我有冇俾你睇到我照先？呀，同你講啦，嗰啲嘢啊唔可以俾我老公知道㗎嘛。加上我聽人哋講話，去嗰啲家學嗰度啊，要幾百蚊雞㗎，我身上係留得幾廿蚊雞啊，你話我點會啊？我就睇下檢查幾廿蚊㗎啫。咁清楚嘅阿 K K 過嚟。係啊，檢查係咪資料？檢查有貴嘅咩？係啊。咁你哋都係常人，點解你哋咁樣，我唔可以咁樣咧？我係一個真人嚟㗎，我唔係一個假人嚟㗎，我想問下。啊，最少我都理解你個青年信嚟喺度。係啊，我你知道價錢嘅。邊個嚟㗎？ K K 哥。係咯，我
我就話 K K 哥點因為解知道價錢咯？嗰個我女兒不是老豆話佢知嘅咯。我嘅意思就係。下邊嗰個係女兒不是老豆啊！我女兒唔係啊，我想講嘅，你聽我講啊，我知道我自己行開咗，但係我都係一個真人嚟嘅喎，我係真人，我唔係假人啊，我係一個人啊，我就係真啊嘛，我唔假啊，大佬啊，如果我假嘅，我拮住我自己隻腳啊，係咪啊？睇住佢可憐，我拮住自己隻腳得唔得？我拮住自己隻腳，我咪會痛啲咯。我而家咁樣嗱，我搣住自己搣到自己仆街大樣啊！我理佢哋啦，冇理佢哋啦。嗰啲人就喊啦，唔係話我啊，嗰啲人係笑到喊。你係要去睇嘅姐姐。係啊，但係嗰啲檢查好貴㗎，你講我唔敢同我表哥講唔係啊。阿妹妹啊，我想問你一句，你係咪其實基本上冇同你個表哥間斷過？係啊。即係你哋兩個之前你結婚前就拍亂倫，後尾之後就在一齊。係啊。係咁跟住就俾你家公發現，所以而家你家公咧就理所當然咁樣去督你係咪？就係咁啊。係咁首先嘅話，我覺得你有錯在先，你自己有錯在先，俾人哋攞到把柄。姐姐啊，嗱，我上嚟咧，我唔想講我係有錯嗱，姐姐你停一停，姐姐你停一停。嗱，你嗰啲感情生活係亂嘅，已經係冇得救噶啦。呢樣嘢我就唔多傾，因為我自己咧喺醫院婦科嗰度咧已經踎16年噶啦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我上嚟大家都係女人，我都係為你好。你依家已經去到臭嘅程度咧，你入面已經係爛噶啦。你唔好再做嗰啲嘢。嗱，你聽我講，你唔好再做嗰啲嘢。你翻我家借錢都好，你要即刻去醫院做個宮頸 HPV 篩查，聽清楚，係宮頸 HPV 篩查。如果你俾佢哋兩個整到你有 HPV 感染嘅話咧，你就好容易有宮頸癌。嗱，我唔係同你講笑，因為你係3個男人，咁一個係好中意嘅家公，一個係你老公咧。啲嘢貴唔貴㗎？你唔好理貴唔貴，咁我你聽我講，你究竟想留翻下半世好好地同你老公過，同埋同你啲仔女過，定係睇住啲錢乜都唔依？你冇咗條命，你同邊個過？你冇咗條命，你啲仔女邊個帶？但係同你講啊，我家公嗰份人啊，真係好鹹濕㗎。我想問下你姐姐冇用啦。嗱，姐姐，所以我上嚟我唔想評論你嗰啲感情生活，你已經係亂七八糟，我已經緊要啦，好俾人緊要啦。因為我依家上嚟，我真係驚你，因為你已經係去到臭嘅程度，就真係開始爛㗎啦。如果你真係去到宮頸糜爛，再去到 HPV 感染嘅話咧，你好快宮頸癌㗎，我同你講。佢有機會係生有喎 HPV。但係同你講啊，但係係啊，嗱，我同你講 HPV 感染到嗱，你宮頸糜爛到 HPV 感染係2年，HPV 到宮頸癌係4到6年，你好快我同你講啊，我上嚟我唔係嚇，即係我上嚟我唔係嚇你，而係我喺醫院婦科嗰度，我已經出入門診檢查手術，我已經16年㗎啦。等陣先啦，我上嚟係啦，我上嚟只係想同你講呢回事。嗱，你翻我家都要打你等陣先，我講完我就翻。我真係我上嚟為你身體好，為你可以留翻條命，可以同你老公以後好好過，可以同你啲仔女好好過。你唔好再睇錢，你真係唔好再睇錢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同你講啊，我冇咁多錢啊，要帶幾多銀紙去檢查？你翻外家借你都要，你翻外家借你話阿爸阿媽我身體唔舒服，我要檢查下，你借你都要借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自己玩完咗自己，你頭家就會第2個人接手㗎啦。你所以而家頭家俾第2個人接手。咁如果我翻去借，咁佢哋問我嗰啲嘢係點算啦？咁我同你講啊，我家咁你直接同你唔使講咁多嘢㗎，你就話天氣變化，我要乜嘢咪得咯？咁呢啲嘢俾我㗎，我同你講，肯定係自己俾我㗎啦。姐姐，你知道嘢邋遢，人哋唔買，你自己都要買，你都要保護好自己啊！你同你表哥又唔做安全措施，你又唔捨得買嗰100幾蚊，你同你家公一齊又唔捨得買嗰100幾蚊去保護自己。既然你自己都唔保護好自己嘅話，你依家就叫報應，我話俾你聽。我當時冇諗咁多㗎，我點諗得咁多啫？我諗到其實我覺得你係諗住快樂啊嘛。其實我覺得唔係淨係指你個咩啊老爺邋唔邋遢啦，你表哥係咪都3個人都會有㗎啦。 3個啊，佢老公，佢家公，佢表哥。我同你講，我都係受害者，係佢哋逼我㗎。你表哥逼你嘅咩？人哋係受害者，攤嚟㗎嘛，我準備乜嘢？你唔好講人哋係受害者。嗱，姐姐你唔好講人哋係受害者，你自己唔低頭，你自己唔擘開個大自然，邊個逼到你？師傅你話齋，你自己唔擘開個大自然，邊個逼到你？姐姐依家有幾個細路仔啊？一個細蚊仔，成日咗幼稚園㗎啦。我哥嗰柒鳩嘢啊，好鬼乾淨㗎，草都冇一條。睇叫你做咗小人。姐姐，我講你知啦，你下次咧，你先去檢查咗先，然之後咧，嗰醫就醫好咗之後咧，你要麼咧，你下次痕嘅時候咧，我教你去嗰啲五金店有啲砂紙啊，買啲砂紙去搓下佢。你真係好衰啊！痕啊嘛。沙子咪。我唔信一個正經嘅女人可以去到咁嘅地步嘅姐姐。正經啊！我覺得都係咁唔到嘅話咧，你沙子有冇得咁可憐啊？你姐姐要我，姐姐你皮都冇啦。嗱，姐姐你唔好冇用正經2個字，佢又跌落嚟。阿豆，你照顧下小賢個喉嚨啦，你頭先搞到佢又咳啦。小賢笑到幾辛苦啊！我為咗小賢佬，我幫佢講嘢咋，阿小賢實諗到。我都笑到講唔到嘢。真係小賢。我冇講嘢，你都話我冇得，我冇講嘢，你都話我冇得，咁你咩意思啊？邊度話你唔得？評論區咯。我都冇講嘢，咁我無啦啦我都咁樣嘅，你話我離開，你又話我假笑，我走開，你又話我假喊。檢查咧係可以報銷嘅，門診咧係按地區嘅，門診咧基本上每1個月都有800到1000蚊嘅報銷。你就算去檢查，如果你係1000嘅，佢起碼都可以同你報300。社保規定你買咗社保嘅，每1個人門診分地區，我哋東莞呢邊咧每個月有800蚊報銷嘅，係唔需要你自己俾咁多嘅。佢門診同住院報銷係2回事嚟嘅，住院報銷係分地區嘅，喺冇事嘅就可以報80，喺冇事嘅就報50。你講啊，我冇社保嗰啲嘢㗎，我冇社保啊。
罰點呢度保人緊要喐下。你依家你自己你翻屋企借錢你都要去㗎啦，姐姐，你唔睇好你自己個身體，你及家遲早會有人接手，你遲早會 HPV 感染，你玩完㗎。我上嚟係大家都係女人，我為你好㗎咋。唔係咁，我想問下，嗰隻死家公啊，佢為咗我。唔係你唔好講嘢咗，妹妹，阿妹妹，你可唔可以？你既然你同你表哥都有咩嘅，咁可唔可以問你個表哥求助啊？佢有份㗎嘛？如果我同佢講咗啦，都唔得㗎，同佢講咗都未知道我同我個家公有咗路咯，呢啲又唔係啊，你話俾佢聽懷疑有。一陣間你話俾佢知，其實可以問嗰兩個男人攞錢嘅，因為係啦，你懷疑係佢咁樣，所以咧就叫佢俾錢你去檢查先。咁你嗱咁樣啊，姐姐我教你啊，你哋兩唔係啊，姐姐我咁樣教你，姐姐我咁樣教你，因為咧嗰兩個男人咧佢都想繼續揩你嘅係咪先？咁佢都知道你臭嘅係咪先？咁你話即係如果大家可以好好地相處落去，咁我依家咧我有事，咁你哋兩個如果願意，小遠，麻煩你放我落，即係你兩個願意攞啲嘢嚟醫翻我，小遠，咁啊大家都可以。麻煩你放我落去。家公嗰啲嘢嚟㗎，我話俾我表哥知道我同我家公啊通過電話。咁冇人叫你哋邊小遠放我落去，小遠放我落去。自己拜拜啦。我唔識做。你應該揾嗰兩個男人攞啲錢，你話嗱，我依家咧個身體有事就唔可以服侍你兩個，你等我醫翻好咧先至可以服侍你兩個。因為咧你哋兩個都話我臭啦，咁臭嘅話你都唔算食啦，係咪啊？一邊攞一嚿，呢邊又攞一嚿，嗰邊又攞一嚿咁咪得咯。再翻去我家借少少。不如姐姐，我依家仲未死㗎，你唔好喊啦。你再唔去醫你就快死啦！我同你講啦。咩啊？臭你再唔去醫嘅話，你真係臭到 HPV 感染嘅時候，你就真係快死啦！我同你講啦。你定係臭西啦，仲係真話。打兩隻坑上嚟，幾過嚟。我再重申一下，我只不過係我得明㗎啦嚇，我唔係嗰個老豆啊，姐姐，我頭先教咗你啦。咁我依家講啦，我依家就係因為我家公攞紙㗎嘛。係，你可以問你家公攞又得，問你表哥攞又得，然之後睇好咗之後咧，就記得去買啲沙紙，就唔怕㗎啦。我沙紙做乜嘢啊？你唔好再攞啦，就攞沙紙。冇咁樣笑死嘅。嗱，幾消毒㗎？你去金店問問就知㗎啦，啲人佢就會你俾錢就得㗎啦，好平㗎咋嗰啲。2蚊一塊。咁你試過咗啊？嚇，我唔使試，我又唔怕，我買嚟做咩啫？係東家嗰啲明佢線係冇嗰支棍㗎，冇。係啊，最要做嘅辦法，其他嗰啲嘢就事後先解決。另外喺呢段期間唔好再同任何人接觸，你咁樣會害死人嘅。係啊，佢講得啱嘅，姐姐啊，一定要仲有一樣嘢，姐姐啱嘢啊。嗱，姐姐仲有一樣嘢，因為佢哋頭先咧一直喺度講啊，你哋停一停先，嗱，仲有一樣嘢我係真係要提醒你嘅，因為咧呢一種病咧係交叉，你老公都可能交叉感染咗，但係佢未發作㗎咋，你啲仔女仲細嘅，你啲仔女仲細嘅，我同你講嗱，如果有人知道叫支原體感染，器官即係嗰個器官嘅支原體感染係要兩公婆一齊睇嘅，係啊，我哋兩公婆已經係公婆啊。依家係佢自己去睇資源，佢自己去睇資源，你睇下資源同埋醫源，然之後咧，如果發現係資源醫源或者係咧嗰啲粒粒仔啊，或者係咧嗰啲琴螺絲掹住晒啊，起晒嗰啲痛啊、泡泡嗰啲啊，咁樣咧你就要四公婆一齊去㗎啦。佢老公應該就未有拋嘅，但係我懷疑佢老公咧，唔係佢老公翻過嚟啊，佢老公翻過嚟啊，翻咗嚟幾日啊？你睇完醫院睇完嗰啲翻嚟。你問可唔可以姐姐我啊？等我睇。你落去呢度唔借錢㗎，呢度唔借㗎。嗱，姐姐你可以嘅，你係咪你嘅大表哥？係，我覺得最好嘅第一時間問大表哥先，因為我覺得表哥應該係有啲錢嘅。你就分啲俾我啦，好唔好？點解你要問小聯攞？你唔問你大表哥攞咧？係咯，又唔係我乜嘢㗎？我真係我自己都困難啊！佢又唔係第五個，小聯又唔係第五個。唔係你哋停一停先啦，我同你講嗰個利害弊處。你老公唔發作有時可。你哋都笑得咁開心，我啲信啦，你個派人，你真係冇同情心㗎啦！你老味，你老死啊！嗱，姐姐，唔係大家停先，你依家有幾個仔啦？一個啊！姐姐，你依家有幾個仔啦？又跌咗啦！嗱，佢講咗嗰句粗口又攞佢，你識？係啊，跌咗啦！小景，你唔使估咁正經啦。唔係啊，即係大家都係女人咁樣，都要講都要。阿小圓教佢哋咧，就佢睇完嗰啲 A 型啊、C 型啊、G 型啊，再翻嚟揾阿小圓啊。睇完佢同埋資源係咪？佢唔睇嘅話，佢會累好多人嘅。唔係你聽嗰個，我最陰我最難受嘅街後邊嗰個咩乜嘢街，你冇重定心，我心都已經死晒咗嚟，你知？佢話你笑得咁開心，咁都唔借錢俾佢，整咩街？我仲死啊！話俾你聽啊！嗱，佢唔係嘅，佢老公佢家公會傳俾佢家婆，佢個表哥會傳俾個表嫂死。唔係，佢冇家婆嘅，冇家婆嘅。阿小圓講得冇錯啊，四公婆。家婆佢家公都死啦，大佬。咁嗰時咪組團佢家公一定我只一個㗎。唔係咁咪組團會平。